近日咧，我就有機會咧，就約咗個醫生啦，咁同佢傾偈啦。咁我亦都俾咗一啲專業意見佢嚇。咁究竟咧一個醫生，我覺得有乜嘢保險對佢嚟講係最重要嘅嚇？其實喺約依個 appointment 嘅時候咧，我諗大家正常嘅想法都覺得，其實醫生點會冇保險啦？係咪？佢身邊一定有好多唔同保險顧問。我開口約佢嘅時候咧，我個重點就係話其實我希望你俾個時間我，我講下俾你知，其實喺我嘅經驗，一個專業人士其實最需要、最實際係投保一啲咩嘅保險產品。咁醫生咧都好好人嘅，佢好 nice 啦。咁佢就同我講，佢話Miss Chow， 其實咧我自己咧。媽咪咧就喺其中一間保險公司度工作嘅。另外咧，我又有啲大學同學嚇，咁佢哋咧都係做保險嘅嚇。咁所以咧，你知啦，我哋男士係嘛，都係即係講交情啦嚇。咁所以咧喺唔同嘅時候咧，我都有幫唔同嘅同學啊、朋友啊去買一啲保單嚇。咁不過既然你話一個 professional 嘅專業人士，佢應該買咩保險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想聽下嚇。咁所以佢就俾咗個時間我，大家即係食個午餐啦咁樣嚇。咁喺食嗰個午餐之前咧，其實我就已經準備好，我估計佢嘅歲數啦，咁大約出定一啲報價嚇，咁跟住我自己就打咗一啲 data 嚇。無論一個人客佢係單身定係有 family 有小朋友都好，其實我覺得一個專業人士咧最重要咧就係買一個我哋叫做 professional disabled income 嚇，一個專業嘅傷殘入息嚇。咁你話究竟係咩嚟嘅咧？咁其實專業人士咧。我哋要定義咩為之專業人士先嚇。專業人士咧，某程度上我哋都大家共識就係佢個學歷唔差啦嚇。咁佢哋即係亦都喺佢個行業裏邊係不停進修啦嚇，而佢攞到一啲專業資格啦嚇。而佢做嗰個行業咧，某程度上咧就係一啲專門啦。OK。咁所以你話無論會計師啦、律師啦，其實真係有好多行業都好專業嘅。不過他們一定是用了他過去十幾二十年的精力去專注在這個行業去做到他自己的市場定位、okay? 所以呢你說做得一個專業人士呢我覺得他的腦筋是很重要啦，他的眼很重要啦，他的手很重要啦，其實他的健康很重要的，因為舉個例子，如果他的眼受傷，甚至乎他的手受傷，其實作為一個醫生已經做不到手術了。咁如果你話係一個會計師，其實佢如果真係眼受傷，可能佢要停好耐啊，慢慢去學摸字，佢先至可以計得翻嗰啲數，做翻會計師。就算你話係一個工程師咁如果佢成日都要去落地盤嘅，咁如果佢因為一個意外而令到佢手啊或者腳啊行動不便嘅話咧，其實都唔係太方便去做一個工程師嘅。咁其實有好多行業都係好專門嘅嚇。咁所謂一個專業人士咧，除咗佢係有嗰個學識啦，有一啲專門嘅技能啦，同埋不停學習之餘咧，某程度上佢哋嘅入息都唔差嘅。咁你話喺而家市場上，我覺得可能佢哋 over 50,000人工以上啦嚇，咁都屬於一啲幾專門嘅工作嚟㗎啦。咁但係當佢哋遇到人生舉個例子嚇，一啲大病嚇，甚至乎遇到一啲意外，而令到佢唔能夠做翻佢自己嗰個職業個崗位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好大影響喎，因為佢不嬲每個月揾開50,000入息，可能佢又要供樓嚇，可能佢又要繼續進修，可能佢係做緊一啲退休管理嚇，或者可能每個月俾好多錢屋企家用嚇，或者幫緊屋企供樓，或者可能同太太係嘛，有好多小朋友要照顧嚇，補習好多樣嘢，其實個開支咧一定唔低嘅嚇。
你話會唔會一個專業人士佢揾10,000啊？其實原來佢每個月消費咧只係10,000咁少咧，好少嚇、啊。通常佢哋揾到咁嘅入息咧，佢哋嗰個消費模式都高嘅嚇。無論佢自己投資喺自己身上又好嚇、啊，去做 gym 啊，係嘛，或者住好啲啊，食好啲啊，去旅行啊，或者係買股票啊，或者供樓啊，或者同太太一齊儲錢啊，或者投資在小朋友身上，其實他們自然呢那些錢呢就有去處、啊、投資在不同的地方。所以當他呢如果真的傷殘做不到事的時候呢，其實他的生活水平，我們經常都說你會不會願意由一個中高的生活水平而降低到一個低的生活水平呢、啊、正常來說，一個專業人士他高，即是一向他都受人尊重，是不是、一個高的收入、其實、他最接受不到就是、自己、不能夠有以前的生活水平、啊、你說、面子人家怎麼看他是另一件事、啊、反而是他好，他為什麼要這麼努力讀書？為什麼他要努力進修？為什麼他不停拿證書，不停 upgrade 自己呢？其實就是他希望生活可以越來越好。但是你說人生裡面，我們起碼工作幾十年，如果真的遇著一些病或者一些意外而令到我們沒有了入息，甚至乎不能夠繼續做那個專業，其實是真的很頭痕的事。如果你說單身的，那都是想自己將來、啊、老了怎樣 take care 自己。但如果你說真的有老婆仔女的，那怎麼辦呢、啊、還會成為別人的負擔。所以變了呢、某程度上我覺得對於一些專業人士來說、這個 professional disabled income 一個叫做專業的傷殘入息呢是很重要的。通常我們的設計呢就會是怎樣呢？那我會給、幾個選擇佢啦。第一個選擇咧就係、保費會多一啲，不過咧就有一啲儲蓄回報嘅嚇。咁、啊、當佢咧供滿某一個年期之後咧，唔單止保障咗佢，而且咧啲保費仲可以攞得翻嘅。OK， 咁另外一啲咧就平啲嚇、啊，不過咧就純粹係意外嘅 disabled income 嚇、啊。咁、就唔包病啊咁啦嚇。啊第三種咧就係要入到院先至有嘅 income 嚇，因為你入得院咧，即係翻唔到工啦，係咪？咁我唔理佢入政府定私家，每一入醫院我都會俾一個入息佢嚇。咁咁頭先我講啦，通常專業人士都起碼50,000人工啦，咁我就用個每個月啊俾翻50,000嘅入息佢嘅定位去做依啲計劃設計俾佢啦嚇。其實咧講翻頭先個 appointment 喎、啊、其實咧個醫生咧佢出嚟之前咧，佢都有俾個信息我。Miss Chow， 其實咧，我都想睇下啲意外保險嚇，因為近排都成日做運動啊嚇，我都驚自己受傷咧。咁如果可以賠得到啲物理治療啊、意外受傷嗰啲都好啦嚇。咁、啊、你俾一啲類似依啲咁嘅嘢俾我參考一下啦。咁當然啦，我梗係有準備依啲嘢啦嚇。不過咧喺我角度咧，嗰啲只係對佢嚟講個生活影響唔大。你話作為一個醫生或專業人士，佢唔會俾唔到個物理治療嘅費用，亦都唔會俾唔到個西醫嘅費用，俾唔到鐵打嘅費用，唔會嘅、啊、我覺得嗰啲嘢對佢生活影響唔大。但如果佢真係一個意外或者病，令到佢唔能夠做翻現有嘅專業，揾唔翻呢個高入息水平咧，其實就對佢人生影響好大，嚇、啊、個心理都影響好大。咁所以咧，我一去到坐低同佢傾嘅時候咧，我就同佢講我啊，其實你都話你有幫唔同嘅朋友買保單嚇、啊，不過咧我唔知道有冇其中一個顧問同你講過，其實對於你嚟講最重要係 professional disabled income 嚇、啊，唔係其他任何嘢嚇、啊。當時佢俾我反應咧就係、是、真係冇人同佢講過嘅。因為他一心想著來看、鐵打物理治療那些即賠多少而已嘛、啊、那、我說、如果你做不回你的專業呢，我每個月給你、50,000人工、啊、就是這個報價、啊、如果你只是保意外的呢就這個便宜一點、啊、如果是保入醫院的那種便宜、啊我覺得這個對你最重要的、啊、他聽完之後呢他就覺得、啊、其實都真的沒有、啊、我自己啊，同埋依個都真係幾實際喎、啊、當然啦，我喺
個 appointment 嘅後半段都有講話，其實你要買嗰啲普通平嘅保險，要賠到物理治療、賠到鐵打、門診嗰啲咧，係仲平嚇，有嘅。嗱，我今日都有個報價俾你嚇。不過我覺得依啲唔會影響你人生好好大，但係頭先我同你講到嗰個處境咧，就真係影響你一生嘅嚇。所以我會好強烈去推介你去做呢個準備嚇。咁完咗個 appointment 之後咧，咁個醫生都真係冇人同我講過呢個保障嚇。我會翻去諗，我覺得呢個真係有用嚇。咁所以我希望將我今日呢個分享咧，就同大家講下啦。如果你都係一個專業人士，咁你又 review 下你自己份保單啦究竟有冇呢個 professional disable income 去保障你自己咧嚇。其實保險咧有陣時我哋唔係要保小事。其實係小事對我哋影響唔會好大嚇，賠1000幾百俾我哋，真係我哋有時食餐飯都喺翻度。但如果遇着一啲人生大事，係會令到我哋每一日嘅生活經濟條件改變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真係要用保險去做個準備，令到自己唔好改變，或者甚至乎個生活要跌到一個咁低嘅水平，咁我覺得人生先會活得開心好多。如果你覺得我今日講嘅分享有價值咧，歡迎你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同埋，如果你覺得有啲朋友啊，呢個內容都對佢有用喎，咁你用 WhatsApp 轉 forward 俾佢睇下。